大家好，今日又想同大家介紹 Mo Willems 第3套非常之出名嘅書，叫做 Knuffle Bunny。咁呢個系列咧 total 有3本嘅 ，Knuffle Bunny 係第1本，跟住佢玩食字喎 ，Knuffle Bunny Two 咧 T-O-O 變咗做第2本，跟住 Knuffle Bunny Free 就變咗第3本，係啦，有少少玩食字嘅元素喺入邊。咁同埋咧呢一本書嘅特性咧就係咧，相信每一個小朋友都會有一啲好心愛嘅玩具，或者係一啲自己一定好中意嘅企仔啊，一啲自己獨特嘅物品咧係隨身，由細到大都跟住佢嘅。咁而呢一套書就係講緊小朋友好中意嘅 Bunny， 由細陪伴佢長大。呢一隻 Bunny 點樣隨住呢個時候小朋友成長，係一直跟住佢，以至到小朋友可以令到呢一個跟住佢好耐嘅 Bunny 去 let go 咧，其實就係小朋友同佢最心愛嘅物品嘅一個成長嘅過程。係啦，咁入邊呢本書嘅畫風咧好得意嘅喎，你會見到咧佢係 key 咗一個真實嘅圖像做一個 background， 但係啲公仔咧都依然係我哋卡通咁樣嘅公仔，咁所以咧有少少好似走咗入去電影入邊咁樣元素嘅。咁而第1本嘅內容係講咩咧？佢就話小朋友咧你見到佢 BB 仔咁嘅樣，佢從來都唔識講嘢。有一次佢跟住爸爸一齊，連同 Knuffle Bunny 去洗衫鋪度洗衫，爸爸就唔小心咧將佢隻 Bunny 都掉埋落去洗衣機度洗喎。跟住當翻轉頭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唔識講嘢，但係佢醒起 Knuffle Bunny 唔見咗，跟住佢就喺度叫咯喎。但係爸爸就話：你唔好扭計啦，快啲翻屋企。跟住咧，但係媽媽就聰明啦。一去到門口發現 Knuffle Bunny 唔見咗，跟住佢就話：去咗邊度啊？佢哋先至意識到原來自己咧唔見咗隻 Bunny 留低咗喺呢個洗衫房入邊。咁所以佢哋3個咧就沿住佢哋去程嗰條路咧，即刻走翻去呢個洗衣房入邊，抄咗幾輪先至成功揾翻一隻濕嘅 Bunny。最後尾咧，小朋友第一句説話唔係講爸爸，唔係講媽媽，係講 Knuffle Bunny， 因為揾得翻自己失而復得嘅公仔，所以好開心。咁隨住佢嘅成長過程，佢開始翻幼稚園、翻小學，見到同學仔同佢有一隻一模一樣嘅 Bunny， 佢心入邊就心諗：呢隻唔係我獨一無二嘅公仔嚟嘅咩？點解人哋都會有㗎？咁所以咧，佢哋就爭執起上嚟。老師最後一次過收晒佢哋，放學先至派翻俾佢哋。之後咧，臨瞓覺佢索，發現個味道唔同咗嘅，咁奇怪嘅，原來唔係自己本身嗰隻喎。咁所以叫爸爸，你快啲即刻打翻俾我同學仔，同我交翻我隻 Bunny。係啦，咁所以呢一本書就講緊小朋友喺成長過程入邊遇到爭執嘅時候，雖然隻公仔同朋友交換咗，但係佢哋都用咗自己方法咧，可以成功攞翻隻 Bunny 喎。咁去到最後尾啦，真係一本要同隻 Bunny say bye bye 嘅一本書咯喎。當佢主角啦、小朋友啦，佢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去探外公外婆、探爺爺嫲嫲，跟住隻 Bunny 咧留低咗喺個飛機上面喎。咁但係隻飛機已經去咗 China，去咗第2度，冇辦法再揾得翻隻 Bunny。雖然爺爺嫲嫲都好想買一隻新嘅替代品俾佢，但係佢深知道呢一隻陪伴咗佢咁耐嘅 Bunny 咧係冇辦法被取替嘅。咁所以咧，佢最後尾咧都學識咧去轉換自己嘅心情。可能 Bunny 去咗個好嘅地方，都有啲好嘅生活嘅，唔使跟住我啦咁樣。咁但係呢本書最後尾轉折嘅地方就係佢必然可以失而復得，真係揾得翻隻 Bunny。但係呢個時候呢個小朋友已經長大啦，佢發現後面咧有一個小朋友喊緊喎。究竟長大咗嘅佢會唔會將呢隻心愛嘅 Bunny 送俾佢後面有需要嘅小朋友咧？咁所以呢個系列咧，相信每一個小朋友去閱讀咧，都會有佢共鳴，得到共鳴嘅地方，因為每個小朋友都有自己心愛嘅玩具或者自己中意嘅嘢，係每日都黐住嘅。咁家長咧都可以留意選購呢一套書嘅時候，同小朋友讀咧，相信小朋友都會感受好多，令到佢更加珍惜自己心愛嘅物品。咁如果家長咧對呢套書都感興趣嘅話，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哋啦。